個 trivia 啦，就係講徐克咧本身其實都好痴迷於張徹導演啦嘅武俠世界嘅。咁佢呢套刀啦，劇情上其實同1967年出嘅《獨臂刀》其實係極度相似，亦都係一個致敬咯。哇！有啲咩相似啊咁？咁個主角啦，佢都係斷咗隻手啦，跟住練呢個蓋世武功嘅一個情節啦。咁另外結尾啦，都係用一個即係有人尋仇啊、殺佢、滅佢師門啊嘅一個咁嘅情節啦。OK 喎。係啊。咁另外兩套戲啦，好搞笑都係有一個好乞人憎嘅女主角嘅角色啦，即係兩個都極度唔討好嘅，即係女士嘅係啊。係。咁雖然佢劇情上好相似啦，咁其實佢都加咗好多個人嘅風格入去咯。咁呢個就唔單單只係一個翻拍咁簡單咯，係啦，係啦。咁第二個揾到嘅 trivia 啦，就係佢其實法國同日本咧都有唔少